對方。你想控制你想去用你呢套咁樣，係你想去聽你嘅價值觀。咁喺我去接有一個好有趣嘅情況就係、我都叫做已經係睇開咗，即係呢一個唔好去 control 媽咪嘅決定嘅狀態啦。咁就即係教佢糖尿病啦，咁你要控制飲食啦，點樣飲食啊，點樣食啊。咁我好平鋪直述咁講咗一啲建議俾佢聽。咁其實我都會跳翻出嚟，最後你決定食唔食嘅話咧，真係你嘅事啦。如果你真係唔聽我講嘅建議嘅話，我都唔會話覺得會好唔開心，好唔開心咁樣咯。而同一時間咧，我好記得我喺個醫院可能見完個醫生之後啦，喺出邊咧就見到一個我估應該係囡囡同佢個媽咪好嬲咁樣去講話。叫咗你咁樣食㗎啦，點解你唔聽我講咁樣食？咁就係一個好大嘅對比喺度啦，咁樣。成日聽到咧，啲仔女一定係咁樣同父母講噶，你都唔聽話嘅，咪叫咗你咁樣咯。你係咪仲想去睇多幾次醫生啫？咁樣跟住就嬲咗啦。但係其實冇聽到父母可能佢哋有佢哋嘅原因。我有聽過一個咧，我都估唔到係原因嘅原因。媽咪點解唔肯食嗰粒藥？好大粒，好難啃落去啊！咁其實佢唔想辛苦到自己咧，可能佢就冇食到嗰一隻嘢。但係我哋都冇理解，可能你會教佢，喂，你可能拆開粒膠囊啦，倒落去啲水度啦，拍開佢啊咁。但係就鬧咗啦。甚至乎係即係我睇完好容易咧，因為我始終都係有呢方面嘅知識啦。咁 nursing 啊，護士啊，有呢個嘅知識之後咧，咁你好容易就會覺得對方要聽你講，覺得我係啱晒。咁其中有一個就係例如媽咪某個醫生可能想建議去做某一種嘅手術，咁我咧我就解釋晒咁情況咧，你可能會咩會好啲嘅。咁但係我最後都係交翻俾我媽，係你決定啦，做呢個手術，跟住話唔做。因為我冇掹噶啦，我冇掹啊！但係佢要個道行好高先至唔嬲噶。咁我嗰個係真係有位可以選擇性嘅，唔係真係嗰啲急切要係啦，斷骨你做唔做手術啊？你搏唔搏啊？唔搏咁樣都可能可以㗎，係或者你解釋得太清楚俾 Auntie 聽，所以 Auntie 就咁真係有得揀喎，咁我唔做啦。咪好似我自己咁咯，個半月板甩咗都可以唔使做手術㗎。即係我成日同佢講，即係我哋有好多嘅權威嘅嘢啊，你最後你唔一定要聽㗎，係最後你自己有自己每一個人自己嘅信念，你要尊重翻每一個人所相信嘅嘢。即係我阿媽覺得我唔做就唔做，因為始終俾人割嗰個唔係你啊，最後承擔嗰個嘅痛苦或者嗰個嘅責任係我媽自己嘅本身。咁所以我亦尊重翻佢自己嘅決定咁樣咯。喂，但係呢個道行係非常之高嘅喎，你要修練㗎真係。係咯，真係要修練嘅喎。點解咧？而家我哋呢一代會咁緊張上一代佢哋做唔做手術啦、食唔食藥嗰樣嘢？其實係佢哋當初教我哋都係好緊要噶嘛。即係 Jaden 啊，你梗係要食呢粒藥㗎，你唔食你唔 healthy 㗎，你唔會 good 㗎咁咯。即係佢都係會逼我哋食藥啦，或者要食咩蔬菜啊、飲水啊成㗎嘛。即係我哋細個嘅時候都係被上一代教育㗎嘛。我諗揀嘅我哋。我諗最緊要依家學嘅就係分清楚最後嗰件事嘅結果係邊個承擔。呢個你就會好快會跳翻出去嗰個如何分離呢一個嘅課題咯。但係你會肉痛嘅喎，即係見到佢真係趌下唔行得咯。係啊，當然。所以你點樣分離呢一件事？有冇得去日本食咁多甜嘢㗎咯？咁點算啊？咁當然呢個都係要自己去。係咯，唔通你同佢食嘅時候係㗎啦，你預咗㗎啦咁，你仍然會愛佢，而愛嗰個係講緊你決定咗呢個嘅選擇，你可能後嚟會有啲唔好嘅結果啦，但係有機會可能真係有好嘅結果㗎嘛，你永遠唔會知道㗎嘛。咁有唔好嘅結果嘅時候，我嘅角色就係一齊分擔嗰個唔好咯，而唔係去改變嗰個選擇咯。我喺 Oscar 呢份歌詞入邊學到嘅咧，就係明白善良重要，但係各取所需的教訓咧都好重要，同埋成熟到放開，原是陪伴者必經課堂。即係 Jaden 嘅媽咪咧，其實佢梗係緊張 Jaden 啦，叫佢做呢樣做嗰樣，但係佢亦都忘記咗，可能佢仲要翻工啦。
佢有佢同老公嘅課題啦，或者佢同佢上司又有嘢啦，係啊。哇！如果你仲要去 control 咁多樣嘢嘅時候，其實你會爆炸㗎。嗯，所以你就係要學習，就係歌詞所講嘅嗰樣嘢。係嘅，你關心 Jayden 係緊要嘅，或者你關心其他人係緊要嘅。但係成熟或者你點樣先學到嗰個睿智，係你要成熟到放開咯。係呢個就其中係親人嘅關係啦。咁其實職場都好多呢啲事情噶嘛。職場大家 control 啦，同事啊或者同事我唔係好識做，你可唔可以幫手啊？然後就慢慢可能拋咗個波俾你啦。次次都係我，次次都唔識嘅。咁我就係啦。咁我即係見過啲同事都會咁樣噶嘛。即係以前啦，唔係依家咁樣。或者新派同事即刻，或者係其朋友嘅會嘅，或者係收到好多 DM 開啊嘛。收到好多 DM，佢自己經歷緊一樣嘢就係你都係善良噶嘛，你會處理佢哋啲嘢會處理晒，處理下就將所有嘢拋晒俾你，你就發現原來自己根本首先嗰樣嘢其實應該唔係自己做，越收越多，就開咗個咁樣嘅頭嘅話，你就俾人好人哋會運用咗你呢個弱點嚟繼續去其實 control 緊你咁樣咯。